HACLA.myhousing.com， 咁你可以上去申請噶啦。佢上邊有咩身份證明文件啊，即係你啲工作收據啊，即係你嗰啲pay step 啊，即係你有交稅啊，證明你有交稅啦。你公民或者移民身份文件啊，如果你係公民嘅，好似我啲公民咪 passport 咯。如果唔係公民嘅，咁你移民嗰啲證件啊，嗰啲全部就算我相信 asylum 嗰啲你都可以攞嘅，應該我唔知道啦。咁最好咧就自己去問下啦。睇下先。我都喺 description 嗰度啊，大家可以去 description 度睇個網址 HACLA.myhousing.com 啦。希望大家即係如果你自己未有冇呢個咁嘅需要咧，第一亦都去話俾一啲朋友知啦。如果佢可能有需要咧，係嘛？有咩朋友有需要咧，咁咪話俾佢知冇所謂啊。住屋咁其實咧唔係淨係喺呢個地方嘅，唔係淨係去到成個鐘頭咁鬼遠嘅。咁佢其實有好多近嘅都有嘅。咁佢好長嘅 list 㗎。你入去咧，咁你可以同佢講，你話想去邊個地區，因為就你翻工咯。咁樣講嚇，講就翻你翻工啊。佢話你住邊頭啊？咁佢咪喺度安置你咯。咁你譬如話呢度你準備喺嗰度翻工，呢個因為新大佬4年 apartment 大佬夠晒新淨啊，入邊又有游泳池啊，又有做 gym 啊，咁好多啲咁嘅呢家嘢，咁啊變咗舒適啲啦。咁我估可能租金都會貴少少嘅。咁即係呢啲係補助唔係免費，咁睇嚟都根據你嗰個收入而定咯。咁可能免費嘅，如果你嗰個收入夠低嘅話，咁好 depends 你要去都始終你都要去申請，講俾佢哋知你個情況，佢就按個別情況咯。咁單位分配嗰啲全部都係佢哋喺嗰度搞晒噶啦。咁仲有個電話都喺 description 下邊噶，833-422-5248，833-52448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去申請咯，或者你自己唔需要申請都話俾，可能你有周邊有朋友需要嘅，你都唔係話俾佢知咯。咁鬼正大佬，我都唔知我 qualify 唔 qualify， 我 qualify 我都去申請啦。睇下呢啲幾個哇，呢啲泳池幾鬼型所以你話美國呢個特色資本主義社會美國特色資本主義社會係嘛，係幫好多窮人。